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啊！等我請出繽紛郵輪嘅郵輪皇后 EO 先，早晨。早晨，各位聽眾朋友，你好啊，阿玲你好，早晨。聽到你把聲呢，我就有好多心事疑難咧，好想同你傾啊。其中一個呢，就係我有個好大想頭嘅諗法，我成日希望去啲又靚啦、又抵啦、又多地方玩嘅郵輪，有冇機會可以幫我實現呢個夢想呢？好啊，咁我哋呢就真係有啲時候呢，係會覺得我自己時間好多喎，然後呢又想去得好遠嘅地方，又覺得好多地方可以去呢係好慢嘅、好麻煩嘅，咁呢會唔會使太多錢呢？咁當然啦，繽紛郵輪啦，我哋就要介紹啲好嘅正嘢俾你哋嚇。咁我哋係今年2016年嘅10月份咧，就會推一個咧，我哋叫做橫跨歐洲、亞洲大陸嘅一個行程，中間咧就會穿過個蘇伊士運河嘅。咁呢個行程咧總共係21天。21天？係啦，有21天咁耐嘅。咁當然啦，21天咧，雖然你聽到個時間好似哇好長喎，不過咧個價錢真係非常抵。我哋21天咧就包咗船票、包咗飛機票、往返溫哥華，還有我哋繽紛郵輪嘅講中文嘅領隊住喺架船上嘅，加埋所有稅，只有加幣3098蚊嘅啫。咁真係非常抵玩。咁呢個行程咧就我哋係有歐洲、意大利上船，然後咧中間咧就會經過咧就好似西西里島啊、蘇伊士運河啊，有機會去到埃及啊、以色列啊、約旦啦，最尾去到杜拜嘅。今日係杜拜咧，佢就架船係停 overnight。你知道陸地團好難可以去得到嘅一個行程，不過我哋坐船，咦？我哋而家今日嘅 promotion 嘅價錢3098蚊 ，everything 全包，又有我哋繽紛郵輪講中文嘅同事住喺架船上一路照顧你，然後咧又安排埋上岸觀光團喎，真係一個非常難得嘅機會啦。咁如果我哋今年10月份咧，我哋好多聽眾朋友係好有時間，可以有20幾天時間，我真係唔知去邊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又係個 worry free，又係價錢非常抵玩，又係好多地方啦，你根本係好多地方未去過嘅，咁就要快啲聯絡我哋繽紛郵輪咯。我哋繽紛郵輪電話號碼係604-249-0022。我知道今日咧，EO你亦都準備咗啲正嘢俾我哋咧，係一個好正但係限時嘅優惠嚟嘅。係啦，通常好正嘅嘢都唔會太多位啊嚇。今日咧一定要介紹啲好嘢俾大家，想把握呢個機會啲聽眾朋友咧就聽清楚啦嚇。嗱，如果咧你對郵輪咧係好似我哋平時講嘅 Celebrity Cruise Line 啊嚇，咁佢標榜佢自己係5星半級嘅郵輪，咁亦都係我自己本人咧係個 favorite 嚟嘅。咁佢有全世界好多航線嘅，咁亦都好多我哋啲聽眾朋友坐開郵輪咧都唔止坐佢一次啦嚇。不過 Alaska 佢都有幾架船喺度行嘅。而家咧我哋係7月15號之前，繽紛郵輪推一個 special 嘅 promotion offer， 你只需要落100蚊嘅訂金，你就可以最高換翻500蚊按摩快遞咁多啊！500蚊全上消費啊，最高係攞到500蚊全上消費。咁啊，呢個咧就真係一個我俾好少嘅代價，我就可以攞翻好多錢嘅。咁當然啦，額度唔係好多，而且佢係有限時嘅特價嚟嘅。咁啊，我哋嘅時間咧就係7月15號之前，記住啊，2016年嘅7月15號之前。如果你想詳細了解，想參與我哋呢次 special promotion for celebrity 全公司嘅咧，就一定要快啲嚟揾我哋嘅同事啦嚇。咁我哋咧就大溫地區有2間分店嘅，一間咧就係 Richmond 嘅第個中心，另外一間咧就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亦都最方便打電話過嚟俾我哋啦嚇，604-249-0022。咁如果我想跟埋你去地中海咧，我記得係10月你哋開多一團嘅，我家陣仲有冇位，仲有冇機會去跟你哋去啊？好，如果你想以我哋最平嘅價錢加幣2498蚊，係包船包機票往返溫哥華，包晒所有稅嘅價錢啦，剩翻位真係唔多噶啦嚇。咁呢個咧我哋叫做14天嘅大地中海之旅，就等於係又去埋地中海，又去埋愛琴海，包晒溫哥華往返機票啦。今日亦都係一樣有我哋講中文嘅同事華人領隊隨團嘅，亦都有安排埋全程8個岸上觀光俾你哋。咁啊，亦當然真係非常抵玩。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聽眾朋友咧，就一定要快啲打電話過嚟報名噶啦嚇。或者係嚟我 office， 我哋嘅同事會詳細同你介紹嘅。嗱，當然啦，我哋咧就每一次都會提一提大家嚇。2017年雖然係話有好多個月啦嚇，不過咧2017年嘅南美洲咧就已經開始報名㗎啦。咁啊，我哋 early bird promotion 咧最高咧就每一間房間有500蚊嘅船上減免啦嚇，就船費嘅減免。我哋有推出1月同埋2月份嘅行程啦。咁啊，而家價錢都非常抵玩，一個15天嘅行程咧得3798蚊，係包埋飛機票，而且咧亦都有我哋繽紛郵輪咧，我哋獨家安排嘅上船前同埋離船之後咧，我哋有個落地團嘅。咁啊，譬如講你想去馬丘比丘天空之前啦，或者係想跟我哋去 Olympia 啦，或者咧就係想跟我哋去伊瓜蘇大瀑布啦，亦都可以一口係跟晒我哋嘅海陸空套餐。咁啊咧，如果有興趣嘅聽眾朋友快啲同我哋聯絡，我哋辦公室電話係604-249-0022。
Yo啊，咁我家陣仲有冇機會跟你未上船先去體驗下呢？當然啦，我哋咧都係已經喺度安排緊就 Oceania 郵輪公司啦，就係做嗰個未訂郵輪先體驗啦。咁當然啦，你如果係船上可以體驗到一個船嘅同時咧，亦都可以咧就以一個非常無敵嘅價錢咧就買到我哋心目中我哋叫做乜嘢咧，就6星級享受4星級價錢嘅郵輪。咁當中郵輪亦都推咗好多 Oceania 嘅 special offer 俾大家。如果你想真係把握呢一個咁難得嘅機會咧，就係享受一個6星級嘅享受咧，你真係要快啲同我哋嘅同事聯絡，同我哋報名我哋嗰個未訂郵輪先體驗嘅一個 special 嘅郵輪行程啦嚇。咁就要快啲打電話俾我哋嘅同事啦，604-249-0022。一於咁啊，多謝你啊 Yo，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拜拜。